2025年，大家覺得香港同日本到底有啲咩共通點？就喺2025年，無論係香港定日本，兩地都大推 Chiikawa 經濟，好多嘅人都係買買買完又買。今集我哋就會同大家開箱喺2025年7月尾喺池袋 Sunshine City 正式開幕嘅 Chiikawa Park 吉伊卡哇樂園。喺呢個樂園嗰度，我會用鏡頭帶你走入 Chiikawa 嘅世界，感受 Chiikawa 嘅魅力，明白到點解咁多成年人睇完 Chiikawa 都有共鳴，會覺得感動。喺正式俾大家睇開箱片之前，希望大家可以訂閱我哋嘅 channel， 支持我哋拍出更加多優質嘅旅遊作品。正式去片。由 JR 池袋站行大約5分鐘左右嘅時間，我哋就嚟到呢一個新下面嘅 Chiikawa Park。今年好好彩，7月份啱啱開幕嘅時候，我哋又抽中咗佢嘅入場券。喺 Chiikawa Park 咧，我哋買咗差唔多接近4萬日圓嘅嘢啊！咁嚟緊呢，關於我哋嘅入園心得啦，一啲嘅感想啦，包括入園嘅流程啊，同埋一啲體驗啊、實用資訊呢，我哋會喺酒店再同大家詳細去開箱㗎。如果想了解更加多關於 Chiikawa Park 啦，同埋我哋今次體驗嘅實用資訊呢，記得將呢條片呢睇到去最後啊！頭先晏晝4點20分左右入場啦，咁我哋行到去8點20分，即係足足留咗4個鐘頭左右先至離開啊！我想講呢，成個過程超級精彩同埋好玩嘅。咁當然啦，玩呢只係其中一部分啦。跟住落嚟，今條開箱片我哋就會同大家講，到底呢個 Chiikawa Park 有啲咩特色，有啲咩感想係令我哋特別難忘嘅呢？喺開始之前，希望大家 CLSS comment like subscribe share。訂閱我哋嘅 GH 旅遊 channel， 中意嘅話開埋通知，冇問題嘅話呢，我哋就會先講第一個部分。第一個部分呢，就係 Chiikawa Park 到底有啲咩咁吸引同埋印象咁深刻啦。首先當然就係佢哋嘅環境佈置啦。咁其實呢，喺 Sunshine City 呢 Chiikawa Park 呢就佔據咗2層嘅空間嘅。咁呢2層嘅空間呢，其實都充滿咗好多令人哋沉浸入去呢一個環境嘅佈置啦，咁包括一啲黐喺牆身嘅貼紙啦、玻璃嘅貼紙啦，有啲好搞笑嘅圖畫等等啦，甚至乎園區呢係會不定期咁播放一啲主角們嘅聲音㗎，咁所以有啲人話到底個樂園會唔會好嘈呢？絕對會好嘈嘅。點解？因為Usagi呢經常都喺度亂咁叫啊，搞到小白同吉伊呢都搞佢唔掂啊！咁當然啦。除咗呢個沉浸式佈置呢，係令我哋嘅體驗呢，即係個感受係非常之良好之外啊，第二個特色呢，就係我想講就係日本嘅人流管制呢係做得非常之好啊！點解無啦啦講呢樣嘢呢？就係我哋由入園開始，門口嘅職員呢就會幫我哋掃描一個手機 App 上嗰個 QR code 啦。咁基本上呢個 QR code 呢，就係當你抽到呢一個 Chiikawa Park 嘅整理券嘅時候呢，就會收到呢一個 QR code 噶啦。咁呢個 QR code 咧就一直會跟住你喺個園區度走嘅。咩意思呢？就係你需要喺入每個環節買嘢嘅時候、玩遊戲嘅時候，都需要出示呢個 QR code 嘅。咁啊，證明你唔會玩多過一次啦。有啲貨品佢限購啊，亦都唔會買多過限購嘅數量等等嘅。咁講翻人流管制方面先。咁日本呢樣嘢做得非常好嘅，無論係之前去睇 J-League 嘅比賽啦，甚至乎而家係去 Chiikawa Park 呢啲大型嘅活動啊，咁日本就會習慣有一個做法嘅。咁之前都係睇芙莉蓮啦，其他動漫嘅展覽都試過噶啦，就係佢哋會 set 咗唔同嘅關卡啦，或者一啲區域啦。咁每次呢都會限指定嘅人數進入某個區域，然之後呢就叫其他人喺後面等嘅。咁呢個做法呢，就即係防止咗啲人當佢自由參觀嘅時候，可能某啲區域會太過擠迫啊，根本就水泄不通，行唔到啊，會影響嗰個體驗之餘啦。咁呢個做法呢，亦都可以等大家好清楚哦。咁啊，大概等幾耐左右呢，我哋就可以入去下一個 area、下一個區域去等啦。咁除此之外，喺人流管制做得非常之好啦，令大家個體驗好舒服之外啦。下一個加分嘅位呢，就係佢哋嘅職員俾嘅指示都好清晰啊！咩意思呢？
我哋去到每個位置，其實喺嗰個樂園嘅規則嗰度呢，係有講明，有啲地方呢，就唔俾你去進行呢個錄影啦，因為都即係涉及一啲商業利益之類啦。咁但係好好嘅地方就係、園區嘅職員咧會好清楚咁樣舉牌啦，咁舉牌係包括日文、英文，甚至乎有中文嘅，去同你講邊啲地方係可以影相啦，邊啲地方係唔可以揸住部機嘅錄影等等。咁當然啦，亦都要講翻一樣嘢就係、其實大部分嘅職員咧，可能佢英文水平未必好好啦，咁但係唔緊要嘅，佢哋會即係盡力去翻譯啦。咁如果真係搞唔掂呢，用 Google Translate 同佢哋溝通都係冇問題嘅。而佢哋員工方面係配備一部機啦，一部翻譯嘅機咧，都係會同你進行一啲即時嘅對話。咁亦都想喺度讚下啲員工，就係其實佢哋喺開幕初期咧，一定係非常之忙碌噶啦。咁但係佢哋依然都會好勤力咁樣去整理啲貨品啦，包括去即係不停咁樣揾啲新嘅貨品去上架啊、補貨啊。咁亦都喺我哋啲遊客有問題要問，甚至乎有啲語言溝通問題呢，佢哋都會好樂意去回答嘅。第三個體驗呢，就係即係呢個電子支付呢，基本上係令到成件事係方便咗好多。點解呢？因為見到我哋排隊嘅時候呢，基本上有高峰期，即係臨山園區嘅時候啊，即係大概8點幾嘅時候啊，係人龍咧有超過100位客人嘅。咁呢個人數都係好誇張啦。但係其實到頭來我哋排隊都係排咗大概我諗3個字左右啫。咁即係證明咗園區呢一個唔收現金，淨係收電子支付嘅做法咧，係非常之明智同埋有先見之明嘅。咁呢個係值得一讚嘅。好啦，咁講完園區嘅特色啦，同埋即係佢哋做得比較好啦，令我哋印象深刻嘅地方之後呢，我哋就正式講下呢一個探索嘅流程啦。咁呢，今次呢，就得我一個抽到整理券啦。咁蝦尾女友呢，佢就冇抽到啦，咁所以呢，佢就去咗原宿嘅 Chica Bakery 買啲麵包翻嚟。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呢，我哋可以再喺 IG 嗰度分享啦。好啦，咁入到去園區，基本上呢，第一關就係會有一個保安嘅檢查啦。咁循例地，如果你有睇開比賽啊或者演唱會都知道啦，打開個背囊俾你 check 一 check，好快就搞掂嘅。咁然之後，我哋喺地下嗰層啦，即係 B1嗰層啦。咁職員呢會首先派發一個手帶啊，一個手帶啦。咁唔係我手上呢隻 G 卡啊，係粉紅色嗰個手帶啦。咁啊，辨認翻嗰個身份。好啦，派完個手帶之後呢，佢仲會俾一張卡嚟嘅，同埋會送一份小禮物。咁我哋呢就好好彩，抽到呢一個 Usagi 嘅卡。咁呢，我聽到排隊嘅時候呢，後面有人呢即刻話：哦，我哋都想要 Usagi 呢張卡啊，即係用日文講啦。咁啊，係咯，抽到真係非常之好彩啊！咁呢，一入去個園區之前呢，即係入第一個 section 之前呢，基本上係會有一個 area 咧，就同你講有啲簡單嘅動畫啦，就唔同嘅角色去同你講，哦，園區入面有啲咩規則，唔可以跑啊，有啲地方唔可以錄影啊，唔可以圈彎，唔可以騷擾到其他遊客之類啦。咁都係俾大家去安心咁樣去感受呢一個 Chica Park 嘅啫。咁呢，門口就係嗰個奇美拉啦。咁然之後我哋進入咗奇美拉嗰個門口之後呢，第一個 section 啊，就係一個開場嘅動畫。咁呢個開場動畫我覺得做得好有誠意嘅。咁當然留翻俾大家體驗啦，因為呢一 part 就唔準錄影嘅。咁呢一 part 就係主角啦，同埋其他角色，例如話師傅啦。咁佢哋去討伐呢一個奇美拉嘅過程，咁做到好熱血啦，好似嗰啲即係 One Piece 之類嘅動漫咁樣。睇完呢，都即刻覺得熱血沸騰。好啦，咁話咁快經過咗第二個 section 之後啦，咪經過咗第一個 section 之後呢，我哋就進入咗一個時光隧道。咁時光隧道係咩嚟嘅呢？咁如果大家有睇開 Chiikawa 呢一套動畫嘅朋友仔應該知道啦。咁佢就曾經許個願啦，然之後呢，佢就許願，即係 Chiikawa 就許願呢，希望佢會一直重複美好嘅一日。然之後呢，天上嗰度有一粒黑色流星跌咗落嚟啦。
咁跟住就令到 G 卡不斷重複啦，咁就陷入咗呢個時間循環。咁所以咧，我哋就會經過一個時間循環嘅走廊啦。咁然之後咧，我哋就會入到大樹先生嘅屋企啊。咁咧一開頭入到去咧，就發覺哇有好多個唔同嘅 section 啦。然之後睄一睄右邊，即刻打咗個突。點解打咗個突咧？就係原來大樹先生右手邊咧就係一間紀念品鋪。心諗唔係嘛？啱啱先開始行啫，咁快紀念品鋪？我印象之中應該多啲嘢行喎。不過大家唔使咁驚，因為嗰個 section 咧，嗰個紀念品鋪咧，其實就係俾大家買一啲頭飾同埋一啲帽嘅。咁我見到呢個園區咧，其實好多人戴住啲頭飾啦，戴住頂帽咧，係更加增加咗呢一個園區嘅氣氛。咁當然啦，即係如果大家唔清楚限購嘅數量啊之類咧，咁你可以即場問個職員啦。咁我哋同大家講嘅信息咧，就係限每隻角色咧限購一款嘅，咁大家可以留意啦。好啦，咁咧然之後我哋行完嗰個紀念品鋪啦，再去第二個位置咧，就係 Chiikawa 嘅屋企啊。咁 Chiikawa 嘅屋企咧，大家都知道啦，佢係非常之好彩嘅。佢就唔需要好似大部分打工仔一樣啦，佢咁辛苦去儲首期啦。佢係抽獎咧，抽到間好似冰屋嘅屋翻嚟嘅，非常之 lucky。好啦，咁我哋入到去屋咧，發現佢嘅佈置咧，即係都係非常之細心。點解咁講咧？咁呢一間屋咧就唔俾拍片啊，咁啊只能夠透過相片嚟講一啲故事啊。咁有睇開 Chiikawa嘅朋友仔應該都知道啦，佢係呢幾年嚟不斷咁樣努力去温書啦，去考翻個5級，除咗剩翻嚟啦，咁最近終於達成呢個願望啦，我明啲多啦。好啦，咁我哋見到喺個屋企嘅佈置入面咧，佢係好俾心機去温書啊。咁有陣時咧，我哋工作上、生活上有幾忙咧，都會俾佢呢一份咁勤力學習嘅意志咧，去打動所感動嘅。好啦，咁我講翻個主題啦。咁其實園區其中一樣都係做得好好嘅地方，就係因為個職員咧見我一個人啦，又或者見啲人咧，佢唔知點影相啊咁樣啦，佢哋都會主動去幫你影相。呢一樣嘢做得非常之好嘅。好啦，咁參觀完 Chiikawa 嘅屋企啦，下一步我哋會去邊呢？下一個景點咧，我哋就首先去咗大樹先生中間咧。有個 area 咧，就係有好多部機啦。咁嗰啲機咧就用咗一啲即係呢幾年都好興嘅科技啦。咁其實就係個畫面咧係個 touch screen 嚟嘅。咁當你 touch 咗之後咧，佢就會有幾隻角色出咗嚟，咁都係主角3人啦。咁你就可以睇下 Chiikawa、Usagi 同埋 Hachiwa 咧，佢哋邊隻會陪住你啦。咁啊，佢會做一啲好可愛嘅姿勢啦。然之後佢就話。首先我托你媽 show 咁啊！我講呢一句之後咧，就準備3、2、1開始影相啦。咁佢影完相之後咧，你就可以 scan 嗰個畫面上嗰個 QR code 啦，然之後就 save 咗張相之類啦。咁我相信應該大部分人咧跟住做都識嘅。咁影完相之後啦，我哋去咗邊咧？咁我哋就去咗一個位置咧，就係模擬小白佢跌咗落去嘅洞穴啊！咩意思咧？咁啊，似卡灣同夏珠灣咧都好不幸啦，都會跌落去一個即係好深嘅洞穴，佢哋自己爬唔到起身啊！咁呢一個沉浸式體驗係咩呢？咁佢就職員就會安排你去進入一個洞穴啦，然之後中間有一隻好慘嘅小白就望住個洞口啦，好想逃出去啦。咁個職員都好好嘅，佢哋會帶你嗌啲口號或者教你嗌一個口號嚟話 Task it，即係中文意思咧就係救救我咁樣啦。咁咧佢就會倒數咧，然之後就望住個鏡頭數3、2、1，跟住就大嗌 task it 咁樣，佢就會幫人影張相。咁然之後咧，又再一次發揮呢個電子科技好處，就係佢會俾一個 QR code 嚟啦。然之後你 scan 翻個 QR code 咧，你就可以攞翻嗰張相，自己 save 落部電話嗰度啦，非常之方便。咁完咗呢一個小白嘅即係窿嘅景點之後咧，咁我哋就行去嗰個森林嗰度啊。咁其實嗰個森林係做乜嘢咧？個森林就係講主角3人咧，有一個動畫嘅情節咧，就係小白想幫阿 Chiikawa 影相嘅。咁幫佢影相嘅時候咧，Usagi就知佢好活躍、好好動啊嘛，咁佢就會去搞破壞啦，同埋佢成日
都好中意哈住卡哇噶嘛，咁就去一齊影相啦。咁呢個動畫嘅過程咧就 show 翻佢哋三個人之間互動啦，同埋友情啊。因為住卡哇核心價值，佢嘅故事嘅靈魂，不嬲都係講緊角色之間嘅友情同埋基本呢樣嘢非常之重要，亦都引起咗好多人嘅共鳴啦。好啦，咁翻返嚟啦，咁基本上就係呢個位呢。當我哋想即係當我自己啦，想同 Usagi 嘅模型去影相嘅時候呢，咁隻手唔夠影到，隻手唔夠長去影到晒成隻 Usagi 啦。咁呢個時候職員就好樂意咁樣主動過嚟幫手，即係做翻啲身體語言啦，同埋講翻一兩句日文咁樣，就主動幫你去影相嘅。咁所以呢，有好多相呢都係職員呢去幫我影出嚟嘅，咁啊好方便一啲自己一個人入場嘅遊客啦，呢樣嘢做得非常之好嘅，啊呢家都真係 must。好啦，咁然之後完咗呢一層大樹先生個 area 之後呢，我哋就會行過一個發夢嘅地方啦。咩叫發夢嘅地方呢？就係楚卡娃呢，佢好慘嘅，即係我唔知係咪身為主角呢，總係有好多不幸嘅嘢啦。跟住那加多聲聲係咁俾啲挑戰俾佢啦。咁呢一個不幸嘅位呢，就係。楚卡娃咧就遇到一隻大笨象啦，咁然之後遇到之後咧，佢就不停咁樣發噩夢啊。咁如果大家有玩楚卡娃嗰個討伐嘅手機遊戲咧，應該知係邊一隻大笨象噶啦。咁入到去嗰個空間咧，基本上就好似諗翻係科學館嗰個好多塊鏡嘅空間啊，嗰個光影世界。咁然之後我哋入到去之後咧，嗰個氣氛啦，嗰啲聲音啦，完全都係塑造到一種係啲噩夢纏繞你嘅氛圍。我覺得呢樣嘢做得非常之好嘅。咁啊，正常你唔好掛住睇手機，你行路都唔會撞到啲鏡嘅。好啦，咁完咗之後啦，咁我哋就會睇到一個 area 咧，就係主角三人，佢哋三個咧就俾啲惡魔纏身啦，甚至乎係烏沙基咧就俾人哋糖精化，就應該係變咗做一啲糖咁樣，係啦。咁 anyway 啦，佢哋三個就遇到啲妖魔鬼怪嘅挑戰。咁臨尾咧就去到最後啦，我見到三個傷痕累累咁出翻嚟，咁就打贏咗啲妖怪啦。然之後出翻嚟個 area 咧，佢個佈置係非常之巧妙，亦都係再次體現到日本人嘅細心。咩意思啊？就係當個三個人討伐，唔係當個三個角色討伐完啲惡魔出翻嚟之後，重見光明，翻嚟邊個位呢？就係 exactly 我哋 B1 層入嚟嗰個大堂嚟嘅。我覺得呢個位做得非常之好嘅。咁然之後，我哋出翻嚟重見光明之後呢，就會有一個 area 呢，就係有 Usagi 啦，同埋 Hachiwara 咧，即係佢哋嘅人偶喺度呢，俾我哋去排隊影相嘅。咁同佢哋啦，職員呢，見我自己一個人呢，都會去主動話哦，使唔使幫你去影相啊之類咁，做得非常之好啊。咁亦都收穫到啲係咯，即係自己一個人係影唔到嘅相啦。咁然之後，我哋就會搭一條好長嘅扶手電梯上去呢個一樓嘅位置啦。總之係第二層嘅位置啦。咁一開頭呢，我哋就見到哇，佢係主打呢個 Chiika Market，好似真係去咗歐洲啲市集咁樣啊，好有呢個歐陸風情啊。咁去完入到去呢個 market 門口呢，我哋見到有幾個唔同嘅商店啦。咁唔同嘅商店呢，係主打唔同嘅角色，亦都有唔同嘅主題嘅襯色咯。我覺得呢一個位係做得非常之好嘅，令人哋更加投入。咁喺右手邊嘅位置啦，咁咧就會有職員不停問人哋：哦，你會唔會俾700 yen 去玩兩個遊戲啊？咁如果你玩其中一個遊戲，你贏咗個獎品呢，你係會攞到一個似卡哇粉紅色嘅抱枕翻屋企㗎。咁入到去呢個遊戲區域之後呢，我當陣時咧就排咗大概半個鐘頭隊啦，咁一路可以睇著人玩嘅。咁去到排到你嘅時候啦，職員呢會問你，你會揀邊一個遊戲啦？咁第一個遊戲咧係 Meatball Challenge，咩意思呢？就係你會有3次嘅機會，然之後呢，你就要碌一個肉丸啦，咁就控制嗰個碌嘅斜台啦，咁啊睇下你可唔可以將個肉丸呢碌得中一個指定嘅窿位啦。如果跌咗落去呢，就贏咗獎品。咁我哋係有見到人呢3 round 入面呢贏咗2 round 嘅，咁比較可惜呢，就係大部分人啦，包括好似我咁啦，就冇贏到呢個遊戲嘅。咁但係贏唔到都唔緊要嘅，日本人都好識安慰人，即係呢啲位咧都諗得好細心嘅。咁就係贏咗嘅會有 G 卡攬枕啦，但係輸咗嘅都唔緊要，
佢都會俾翻一個即係盲抽嘅襟章俾翻我哋嘅。咁第二個遊戲呢，就係即係發射台啦。咁你將一隻蝴蝶嘅公仔，主角公仔呢，放喺個發射台，然之後呢，如果你可以成功將隻公仔彈到去個網嗰度呢，咁就叫中咗獎啦。咁玩完呢個互動遊戲呢，因為我哋本身都有唔少嘢想買啦，亦都有幫人哋做代購啦。咁我哋就會行勻呢幾間商店咧，去揾下唔同特色嘅貨品嘅。咁我哋首先講下 Chiikawa 做主題嘅一個商店啦。咁喺呢一度呢，可以揾到主角三人佢哋好多嘅鎖匙扣啦。咁唔同 size、唔同類別都有嘅。咁大家睇清楚，通常主角嗰啲呢，都一定會限你買一隻或者兩隻噶啦。咁個商品隔離係會有寫清楚嘅，唔清楚可以問埋職員。咁另外啦，亦都有啲即係甲蟲啊、紅啤啤呢啲公仔啦，咁大家可以自由選擇啦。咁我見到呢間鋪頭呢，佢嗰個佈置亦都係非常之精美。咩意思呢？咁我見到 Usagi 嘅正上方啦，咁啊好似好曳咁樣啦。咁然之後 Chiikawa 咧就企喺中間，然之後呢，佢就俾一大堆公仔喺度圍住晒咁樣。好啦，然之後第二間鋪頭就係 Hachiwale 嘅鋪頭啦。咁呢間鋪頭呢，同樣亦都好有特色。咩意思呢？首先有睇漫畫嘅朋友就一定知道，藍色絲帶係小白同埋 Chiikawa 之間友情嘅見證啦。好啦，咁藍色絲帶呢喺呢個鋪頭出現啦。然之後我哋見到仲有咩佈置呢？咁就係有佢嘅相機啦、牛奶啦呢一啲同呢個 Hachiwale 呢個角色相關嘅物品都會出現喺度啊。咁啊，令成件事更加有代入感，好似真係你喺佢屋企嗰度買嘢。咁我哋見到啦，每間鋪頭都會有嗰間角色嗰隻角色嘅公仔喺嗰間鋪頭嘅中央附近嘅位置啦。咁而呢個位置咧，我哋見到就賣比較多盲抽嘅東西啦，同埋一啲文具，例如話 file 啊、筆啊呢一啲東西啦。咁亦都係做得非常之精美嘅。好啦，咁我哋去到一個賣嘢食嘅 area，咁我哋見到咩呢？首先我哋嚟之前呢，就已經喺官方網站睇到 Chiikawa 公園有啲咩商品，大家亦都可以去哋 Chiikawa Park 嘅官方網站嗰度留意更多㗎。咁呢個網站呢，就已經預告俾我哋聽，佢會有 popcorn 嘅套裝買啦。咁個 popcorn size 好大啦，佢個袋亦都即係個 popcorn 嘅袋亦都設計得比較大型啊，咁所以我哋就今次又冇買到嘅。咁亦都見到有其他食品啦，咁做得好精美嘅手信咁啊，方便大家可以買翻去香港俾中意 Chiikawa 嘅朋友仔咁樣嘅。咁我哋自己都買咗少少啦，包括一個裝住餅乾，但係佢外形係一個布綢嘅袋，我覺得幾得意。食完餅乾之後呢，你仲可以當佢係一個小物袋咁，之後繼續用。好啦，咁然之後呢，我哋就去到另外一個 area 啦。咁呢個 area 呢，係最主要賣咩呢？咁佢就會都係買一啲鎖匙扣之類嘅東西啦。咁但係呢個 area 最特別嘅地方，亦都係最吸引嘅地方就係咩呢？你可以自己訂製一個屬於你同埋你嘅朋友啊，係啦，另一半嘅一個禮物啊。咩意思呢？就係你可以揀中意嘅角色啦。然之後呢，我哋見到嗰個位置呢，係有啲 form 嘢去填嘅。點解無啦啦要填 form 呢？就係因為你要填一個 form，然之後呢，當你攞埋嗰個角色嘅鎖匙扣去嗰個 counter 嗰度俾錢嘅時候呢，咁你就可以攞住呢份表啊，去同個職員講：哦，你想刻啲咩名呢？咁日文嘅字母一定有啦，英文嘅字母都會齊咁，所以我相信大部分香港人呢，如果去到都係會刻翻自己英文名喺嗰個角色嘅鎖匙扣上高噶啦。好啦，咁呢個位置呢，個櫃枱會同你講大概等幾耐嘅。咁我哋就等咗大概1個鐘左右啦。然之後職員都好細心咁樣，佢可能知道未必所有人都識日文啦，佢都會寫得好清楚。哦，到你排單，唔係到你排隊埋單嘅字先。OK，到你排隊埋單嘅時候呢，咁你就去15號 counter 啦。好啦，咁然之後我哋再去另外一間鋪頭啦。咁呢間鋪頭呢，就最主要賣衫啦、頭飾啦同埋帽嘅。咁啲帽都幾大型㗎，就算係一個
成年嘅男性呢，你戴頂帽，例如話戴飛鼠頂帽啊，咁呢喺個頭嗰度顯得都係非常之大型嘅，真係我諗平時喺香港就如果唔係啲咩節日啊或者動漫節之類呢，好少會人咁大頂帽出街啦。不過如果係課婚或者喺屋企戴，梗係冇所謂啦。咁當然啦，我哋見到亦都現場有好多 T-shirt 俾你買啦。咁而呢間鋪頭其中一個幾中意嘅位置就係佢都係有好多沉浸式嘅一啲佈置啊，包括我哋見到 Usagi 嘅光影喺個牆上高度投射啦，咁啊見到佢好活潑啦。然之後喺一啲全身鏡嘅位置，我哋都見到 Usagi 嘅貼紙啦。咁佢就好百厭咁樣扮鬼扮馬啊咁樣，亦都非常之符合佢嘅個性。咁啲 T-shirt 就大家到時揀啱款嘅話就慢慢試啦，係啦。好啦，咁嚟到最後即係正式排隊離開嘅位置啦。咁呢職員亦都會好努力咁樣安排啲人流啦。咁基本上我哋頭先啱啱都講咗啦，排咗唔需要好耐就可以去到埋單呢個位置。咁所以 overall 呢，我哋感覺嘅體驗係非常之好嘅。咁去到正式埋單嘅時候，講多少少嘢先，亦都係一啲實用嘅資訊嚟嘅。咁再提到大家一次啦，園區係唔接受現金支付，所以一定準備好你嘅 credit card 啦、IC 卡即係交通卡之類啊。咁尾簽嘅時候，職員咧會首先問你要唔要袋啊，咁基本上你去親買嘢，百貨公司、便利店都會做呢樣嘢噶啦。咁然之後就會幫你數清楚個數量啦。咁好好彩咁樣，今次呢，我哋買到晒所有想要嘅嘢啦，就冇話咩限購，咁就冇得買多幾多件咁樣啦。咁大家睇翻自己想要嘅角色同埋款式，有冇受到呢一個限購嘅規例影響啦？好啦，咁基本上數完晒所有嘢之後，我哋就會去15號 counter 攞翻我哋即係刻咗名訂製嘅嗰啲鎖匙扣啦。咁啊，成個流程體驗非常之順暢，非常之好。咁所以喺 G Car Park 開幕之際，今日係7月31號啦。咁唔知睇到呢條片嘅時候係幾時啦？咁但係希望大家睇完我哋呢條片啦，咁就聽完我哋嘅分享之後呢，無論你係咪 G Car 嘅 fans，以後嚟到東京嚟到池袋玩，你絕對多一個理由喺度住啦，喺度參觀呢個 G Car Park 啦，享受呢個 G Car 世界帶俾我哋嘅快樂啦，同我哋創造出嚟嘅共鳴啦，佢哋討伐完之後嘅感動啦之類嗰啲，其實就算係大男人睇完佢哋嘅動畫，尤其是係佢哋之間友情故事咧，都真係會眼濕濕嘅。更何況係即係好多少男少女都會開始中意睇《G Car》呢套動漫啦。好啦，咁嚟到最後，希望大家中意我哋嘅分享。如果大家覺得我哋分享嘅資訊實用嘅話呢，記住 CLSS comment like subscribe share，將 G Car 嘅資訊分享出去，將我哋拍片嘅資訊分享出去。希望你哋每一個訂閱、每一個讚好、每一個留言，都成為我哋繼續拍旅遊片、繼續拍開箱片俾大家嘅原動力。我哋係豬蝦旅遊，下條片見，拜拜。